嗨，大家好，我係小虎啊，今日又去戳魷魚啦，依家去接阿超 ，Let's go。接咗超超啦，我哋今日去邊度戳魷魚啊？去呢個大廟福卓啊嘛，今日好早啊，今日我哋已經2、3點就出發，諗住去戳下啲大尾友先，係啦，睇下今日有冇收穫，同埋今日有呢個神秘嘉賓係嘛，陣間大家會見到㗎啦，不過應該冇咁早到，好啦，可以出發啦。有觀眾問我呢，點解咁多次都仲唔去將軍澳？其實呢，將軍澳唔使去噶啦，大家睇新聞都已經睇咗噶啦，1分鐘幾多啊？3、4隻啊嘛，平均幾秒一隻啊嘛。將軍澳唔使去噶，大家睇新聞都知噶啦。我哋嗰日多嗰日嚟嘅，即係我哋之前我哋多咁上下嗰幾日內啦。係連續幾日都係咁樣啊！我一日見唔係淨係一間報館啊，新聞去報道嘅，係幾間都係分唔同嘅日期去嘅。但係其實我哋嗰日喺早禾坑咧，密起上嚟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嗰個數你一抌落去，其實2下跟住就有㗎啦。同埋我哋休咗2個禮拜㗎啦，又落雨又打風，係啦，今日哇好好天，可以又出發啦。今日搞唔掂，好晒。喂，出唔到嘅喂，屌！新㗎嘛，唉，全新啊！最緊要縮翻個靚髮，小翻個頭先，大佬唔係一定甩皮啊，3個鐘就甩㗎啦。咁啊太陽。第2樣最緊要嘅，蚊怕水沖涼。係啊，呢個一定要啊。又係咧，到夜晚咧，個天一黑咗咧，啲蚊係會衝埋嚟嘅。好，出發。哇！又要行呢條樓梯加斜路啦，落冇乜嘢嘅，上啊真係幾係嘢。今次真係嚟福卓啦，今晚唔知有冇景呢？永遠都係呢一句，今晚唔知有冇景，因為未釣啊嘛，所以咪唔知有冇景。睇下我哋攞得都唔少嘢㗎，吊箱啦、竿啦、電池啦。我呢度啊，成大包入邊啲鈎啊，同埋我今日我都孭咗個箱，因為就係諗住攞嚟裝大條嘅大尾鰍。中到嘅話，阿超話中到嘅話，哇！咁快已經落到嚟大廟啦。當然啦，要裝翻住香先啦，祈求我哋今晚可以有好好嘅收穫啦。哇！今日好靚啊！呢度天朗氣清，啲水好似好乾淨咁，好藍。到啦，嚟到我哋嘅釣點啦！哎呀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有好大條魚啊！好大條魚啊！睇到就釣唔到，有2條㗎，仲有一條唔知游咗去邊啊！哇，你睇下，哇呢度又嚟緊一條哦，好快咁樣游過。嚟，靜靜地欣賞下風景先。上次呢就有朋友仔呢私信我，話介紹我買，咁我而家買咗啦，1.5號。佢話呢啲吊屎筒都好得食嘅喎，咁我哋又試一試啦喂。依家未天黑，所以釣緊魚，已經2隻花竹蝦，
攰咗啦。嗯，喂，喺邊啊？嚇？喺邊啊？喺邊？翻到屋企啦。你嚟未啊？嚟唔嚟？係啊。轉頭先出嚟喎。好啊，我翻咗屋企先。好啊，我而家喺大廟啊。咁撚快，有冇車停車啊？我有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好喂啦。喂喂點啊？喂喂，你有冇寵物魚啲嘢喺度㗎？有啊。有冇我份㗎？有啊。有啊，預咗你啦。係啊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咁我翻屋企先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大家見到我電話上邊顯示係邊個啦？係啊，佢今晚嚟一齊坐魷魚啊！悄悄都喺度 fit 緊下下，睇下有冇魷魚中啊？有冇大尾魷？其實唔係，擊咗石，擊咗石。唔係頭先喺嗰下係拉得喐嘅。依家應該係棘咗，冇咯隻蝦。彈下先。定唔知佢捐咗石。頭先係一下係突然之間咁樣掹。冇啊！不知不覺6點半啊！我由4點半開始喺度 fit 到6點半，都係冇。唉，就係其中一口，我唔知係咪中咗定咩，係挫下，突然之間有啲嘢俾扯住，咁樣扯咗幾下，跟住就唔知點解棘咗石。唉，跟住仲有一下咧，就係有2隻細嘅跟到上面㗎啦。咁其中一隻已經攬咗，跟住我一鬥嗰下噴墨，跟住都係走甩咗。唉，咁我唯有留返今晚嘅希望啦。冇灰，唔好咦係，去加油！太陽都開始落山啦，咁又係時候差唔多坐魷魚，準備天黑啦。咁依家要開始 set 燈啦，跟住一入黑就可以開始作釣。漆黑中嘅螢火蟲嚟咗啦！大家期待已久嗰個。各位觀眾，大家期待嘅阿拿山喺度努力捉緊魷魚。阿拿山有冇啲咩同大家講下？咁耐冇見。Hello，好耐冇見，各位。專心嘅拿啦。釣到未啊？耶！中咗啦！第一條就中火箭啦，大條啊！喲吼！慘咯！釣咗隻火箭之後，乜都冇喎，見都唔見佢哋游上水喎，仲要劏咗去整 wasabi 啊！慘咯！乜都冇喎。唉，今晚冇魷魚，咁我話影水母俾大家睇下啦。阿拿山，係點啊？你咁耐冇出現，你想點啊？我今日特登嚟大廟揾你啦。嚇，你係咪有嘢要同人哋預告下？下個月咯，報翻團行下咯。去邊度啊？諗住有冇諗過啊？係咪？策劃嘅嘢唔關我事，我淨係去嘅啫。哦，即係有時間係嘛？係啦。啲觀眾掛住你啊，成日問我啊，拿山去咗邊啊？拿山咪喺度咯。你同大家講多啲嘢先啦。講多啲嘢，今晚捉唔到墨魚，心情唔好。嚇，冇墨魚嘅個海。唔係啊，我有一隻啊，一隻咁大把咯。咁我又唔記得帶華沙比嚟食咗佢咧。咁啊，今日到此為止啦，我回家瞓覺啦。
好啦，你同阿超繼續努力啦。好啊，聽日你努力翻工啊！我要翻工啦，頂唔順。好啦集老人家，老人家好啦，捱唔到嘢。你同啲觀眾講拜拜啦，幾時見啊？好，拜拜，7月見。好，好，拜拜。今日嘅戰果就釣咗3隻，3隻都係呢隻嘢中1.5號。唉，我依家架車停喺大清過少少嘅位，點解要停喺度呢？就係俾大家望下啦。魷魚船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撈魷魚啊、釣魷魚嗰啲船。哇！你睇下多到，啲人咪成日話香港嘅東面點解咁多藍光嘅？嗱，藍光嘅來源就喺呢度啦。釣完返嚟啦，今日係算係叫做最早嘅一日。點解？10點零就10點收工啦。點解我哋今日咁早收工？乜都冇咯。打龜。我乜都冇咯，我一條都要唔到。早段日頭咧，啲驚喜喺晒個日頭度。我喺度 fit 個蠔蝦，跟住咧一路收，因為我嗰時驚搭到佢，跟住我一路收咧，有條唔知咩嘅咁大條嘅嘢一路追住，但係翻到嚟我先至見到，跟住已經埋到邊啦，跟住佢就睇住佢，掉頭咁就走咗啦。跟住你又甩咗口啦。係啊，我唔知係佢捐咗落石定咩，但冇理由啲魷魚會捐落石㗎。應該明明係抽中咗佢掹第3下到啦，跟住就吊住咗個地球。唔知啦，你會唔會係斑咧？即係魚咧？我都唔知，唔太清楚。跟住仲有一個就係一路就係咁 fit，跟住跟咗埋嚟，跟咗2隻大尾友翻嚟，不過唔係好大隻嘅，仲要勾中其中一隻喺度啊，噴墨係咯甩咗。因為咧臨黑嘅時候咧，咁啱隔離有個師兄就講開啦，佢話佢琴日去咧得1隻，釣到9點幾先話得1隻，俾咗個小朋友。我哋一落去，即係一開始釣7點半開始釣一陣間啫嘛，佢中第1隻，仲要火箭嚟嘅，跟住冇啦，一路都冇啦，坐極都，跟住後尾去到好晏。9點到啦，就見到有嘅，有時間唔中佢仲有一群添，但係咧係完全唔咬嘅，唔知今日咩事。見到隔離側邊啲師兄咧，其實都係冇嘅，都唔見佢哋中嘅。我哋再隔離咧係有嘅，不過都係1隻2隻，係咯，同我哋差唔多。唔知咩事啦。頭嗰2支出去咧，係即係一黑咗之後咧，平時係。點都會有嘢咬下嘅，係冇啊！你嗰支你拋出去都直頭毫無反應嘅，唔知啊！今日唔知咩事啊！唉，總之唔去啦，仲要行頭先嗰個死人斜路行翻上去。係咯，今日真係唔知做乜鬼，但係咧東邊咧係有，等我講埋先。但係咧東邊咧係有藍光好多魷魚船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，我有拍到啲片俾大家睇。最好笑啊！點咗阿嗱嗱過嚟，冇錯，嚟到喺度。冇嘅，點解？我仲要同娜娜講，今晚釣到啊！你攞晒翻去食。係咯，乜都冇。嚟緊仲去咩地方啊？嚟緊我諗唔知係咪尾聲啦，其實。但我覺得應該係可以釣到8月嘅。應該仲有嘅，我唔知係可能今日個我唔知天氣定咩問題啊！好太陽，但係今日係冇風嘅，完全翳焗嘅我哋喺嗰度。我咁啱我喺嗰個燈塔位啊，嗰座嘢嘅後邊啦，即係我又啱啱擋住咗啦，我後邊係完全冇風，哇！我坐喺度都可以釣到飆晒汗嘅。咁下次我有諗過去翻紅磡碼頭試多次。紅磡碼頭穩陣啲咯，可以釣埋魚咯。我其實咧就早幾日咧，我自己都偷釣走咗出去釣咗次嘅，咁啲魚埋岸㗎啦，我都上咗2條細輪嘅，不過唔大條咯。而家埋嚟嗰啲都唔大條嘅，即係跟頭
差唔多1斤到咯。如果下一次去紅磡都真係冇嘅話咧，咁我諗我哋呢可以收工㗎啦。我哋呢個係咯，錯物魚可以錯物魚嘅係啦，就要等到出年啦。即係我哋係遲咗去㗎啦。我哋今年係，因為佢要買燈，等啲燈到，所以其實係遲咗。如果早啲，其實四月啦，係嘛？4月已經開始。4月尾。其實4月嗰時已經見到有人喺度釣㗎啦，開始有㗎啦。但係我覺得應該係釣到8月嘅，不過唔知啊。下一次試咗紅磡碼頭。頭先有師兄講話，即係如果其實到8月係可能出船出邊錯咯，埋岸又可能會少啲啩。因為我哋今年先至玩嘅，即係錯屎通呢啲，之前我都冇玩嘅。我對呢個菜魷魚麻麻地，我中意釣魚嘅啫。我中意食，都中意釣嘅。湯好麻煩，上次成100幾隻咧，好似呢個魷魚地獄，我覺得喺度哇，搞咗我2個鐘啊！翻到屋企開始整嗰時，唔知3點幾4點開始整，點解我整完個太陽出咗嚟嘅？啊，好攞命！紅磡啦，下次。係咯，紅磡啦，睇下有冇景啦。阿劉生就話下個月去旅行啦。係啦，我哋去翻啲2、3日團啦。係啦，要睇下先，要研究下去邊度，因為又唔想去啲自助餐。係啦，好悶啊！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嘢。咁啊，嗱嗱就話揀啲未去過嘅地方，即係又未試過嘅嘢。咁耐冇報過，我鬼知而家有啲咩，所以都可能要落去睇下先知。係咯，咁啊，期待我哋之後嘅旅行片啦。咁我哋今日條片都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喺下邊留言，記得撳埋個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記得訂閱埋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見啦。好啦，拜拜啦。今日嘅釣獲就係呢3隻，佢嘅 size，呢個係第1隻中，第2隻中，第3隻中，大中細。